Hello，大家好，好耐冇拍過呢個公開試常見題型啦。咁我拍咗3集，今日本來諗住咧就真係拍全新嘅第4集嘅，不過諗諗下都係唔好。咁點解咧？就陣間先講。不過有啲嘢要欣賞我先嘅，就係、欣賞我嘅新裝，就係、我媽咪喺韓國去旅行買俾我嘅。咁另外就係我嘅新髮型。咁我唔知你中意 poster 嗰個多啲定係呢個多啲啊？中意呢個俾個 like 先啊！咁咧就係講到乜嘢？講到就係拍第4集係啦。咁點解唔拍咧？因為拍完第3集描寫手法之後咧，有啲同學仔好多 follow up 嘅 question 問我啦。咁我睇翻我亦都發覺，咦係咪有啲嘢可以補充下咧？講好啲或者同大家做多一個練習咧咁樣。咁於是咧我就拍咗一個叫今日要講啦呢個就係描寫手法嘅下集。咁如果你未睇上集，可以睇咗上集先。睇完上集就可以睇今日呢個下集。睇完今日呢個下集有咩做咧？就梗係報我嘅 summer course 啦。OK， 翻到嚟呢一度啦，咁我哋就開始呢個常見題型系列 Lesson 3B。咁本來其實唔想講嘅，咁不過就因為我唔講都唔啱，因為今日其實就係小弟生日嚟嘅。咁你今日如果係即日睇緊呢段片嘅話咧，咁其實就係咯，就係今日啦。咁有啲同學仔就 send 咗個 Happy Birthday 過嚟啦，咁就好多謝佢哋嘅。咁不過 anyway 有一樣嘢都幾驚，就係你點知嘅咧？呢件事，因為我睇我嘅 fans page 啊，成咧係冇呢個資訊，我 YouTube 又冇呢個資訊。其實你係點知嘅咧？即使喺現代嗰張單張都冇呢個資訊，都冇理由寫我生日係幾時。不過 anyway 都多謝你哋嘅，有啲同學仔就窩心嘅 send 過嚟，仲話阿 Sir 即係祝你嘅收聽人數啊節節上升啊！我同啲同學仔報咗啦咁樣，哇！直頭窩心到我覺得係一個冇世界級都起碼係一個國家級嘅生日禮物嚟㗎啦。咁但係報唔報名唔緊要嘅，咁最緊要即使你淨係睇 YouTube 平時冇播一集都唔緊要，最緊要你俾心機啲學，俾心機啲讀你嘅讀書。你嘅成績，你嘅五星星就係我最好嘅生日禮物啦。OK， 好，咁咧就開始講呢一個嘅常考描寫手法列表。嗱，上次咧我講得唔夠多。OK， 有啲同學仔就問我見到仲有其他描寫手法。嗱，今日咧我就描寫手法其實真係多嘅。咁但係我今日就想講嘅就話常考嘅啲描寫手法，我真係列晒出嚟啦。咁你見到呢度，即係好似嗰啲即係好差服務態度咁樣啦，有冇啦 ，OK？ 咁咧就係譬如第一個啦，就係叫做步移法 VS 定點描寫。嗱，好多咧我會寫個 VS 出嚟。嗱，呢個點解冇寫 VS 其實都有嘅，因為佢五官描寫咁你任你 VS 啦，即係譬如你視覺咪 VS 呢個觸覺 VS 聽覺咁樣，陣間再講啦。點解係 VS 咧？我下一版會講嘅 ，OK？ 咁但係步移法就係點啊？步移法你喺個睇個題目嘅時候，你會見到佢係同一段啦，佢能夠所見到嘅嘢啦，或者佢身處嘅場所咧，喺度變緊嘅。即係譬如話，佢由 at least 一個好明顯嘅線索就話，佢由室內會見到嘢，無啦啦就出咗室外。OK， 咁然之後甚至乎室外到係環迴360度咁睇，頭先明明喺間房度嘅噃。咁呢一個咧就其實有個步移法喺度啦。咁或者就例如係1樓就上2樓，2樓就上3樓，即係譬如呢啲好經典嘅步移法。嗱，定點描寫法咧就分做幾種啦。定點描寫法咧就有仰視啦，哎呀核突寫得仰視呢個冇剔嘅，係啦，其實唔係好核突。仰視啦，咁然之後咧就平視啦，然之後咧就係呢個仲有係俯視嘅，係啦，仲有呢個俯視。一啱瞓醒係，所以話成日唔係好撈到，你見到把聲都相當之萌，但係就陣間要出去因為咁，所以就依家快啲拍完段片。咁咧仰視啦、平視啦、俯視啦咁樣，咁呢個就係一個定點嘅描寫。咁但係你要留意到咧，就話佢能唔能夠係 stand 喺一個地點，然之後望晒呢啲嘢咧？咁所以你去分辨嘅時候，會唔會係佢俾兩段文字你，一段嚟到講係唔需要喐，就咁望下山、望下海、望下天空啲鳥鳥咁樣，咁定係會係發覺由1樓去到2樓去到3樓？咁你1樓、2樓、3樓，如果你立上，你話都得嘅喎，都得。咁但係如果佢講到好 detail， 2樓原來賣乜，3樓唔係原來賣乜，咁你唔行上，你唔係喺下底睇到晒咁千里眼咁噶嘛？OK， 咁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個嗰個一 set 嘅分別啦，步移定係唔喐咧咁樣。咁第二個咧就係單一角度同埋多角度，咁其實都係呢一度咧就係延伸咗出嚟嘅。單一角度嚟講係咪全部嘅嘢都係平視咧？或者甚至乎個角度嚟講啊，係望遠啲嘅角度啊，定還是係近鏡咧咁樣遠近嘅，或者係上高呢3種嘅咁樣，咁其實會係一個角度上嘅分別啦。咁其實呢一個都相當之易睇嘅，佢究竟係睇緊遠嘅定係近嘅？佢究竟係會唔會第5段成段都係描述緊係
俯瞰街嘅嘢，然之後咧就係落到街咧就係平視就係望其他人咧咁樣，咁其實會好容易去分到嘅。然之後五官描寫咁其實有邊五官咧？咁就有視覺描寫啦，就唔係教敗我唔係講咩器官啦，視覺描寫啦，咁然之後有呢個聽覺描寫啦，咁然之後嗱啱瞓醒啊，唔知數唔數得齊啊嗱，嗅覺描寫啦，仲有乜嘢？仲有諗下先，仲有眼耳口鼻味覺嘅描寫啦，仲有呢個觸覺描寫。其實啱啱瞓醒去拍咧，其實好有風險，成日窒機。但係你知我好少 cut 嘅呢片，多數一剔過係咁，所以如果有咩事又唔小心啊，咩又寫錯字啊，咩五官都數錯啊咁樣，咁你唔好介意。OK，我後尾發現我會喺 comment 嗰度留翻提你。咁好啦，咁五官描寫咁其實呢個好容易分啦。咁譬如話，如果第4段用咗呢兩個，第7段用咗呢兩個咁樣，咁其實就會好容易做到比較咯。咁然之後對比同埋襯托啦，對比同埋襯托咧就係會係一啲點講咧，同上高有少少唔同，我覺得比較叫高呢一啲噶啦。即係上高咧好多嘅情況咧，可能都係描寫一啲嘅可能係風景啦。係咪一啲景色啦？咁但係到下低呢一度嘅時間咧，其實就人都可以噶啦。其實人又得喎，冇人話風景唔得喎，人又得，景又得，得唔得？人又得，景又得。咁但係你上高冇理由噶嘛？咁你五官描寫你冇理由你行過去咁樣索下嗰個人，然之後行過去舐嘛佢，咦鹹鹹地喎咁樣踢完波，咁冇理由咁核突咁成件事。哇！講到呢度我都想加翻個家長指引喺個角落頭嗰位。OK， 咁啊對比同埋襯托，咁對比同埋襯托可以形容人又得，景物又得啦。咁對比嚟講就係1號仔啦。對比嚟講，其實之前教過，我記得唔知閱讀理解系列啊，咁啱答開題咯，教過嘅就係冇主角嘅，或者大家 both 兩個都係主角。例如阿芬好矮，阿強好高，係咪？對比，我想問你阿芬定阿強係主角？講多次，阿芬好矮，阿強好高，你唔好以為高一定主角啊！咁你見到哈比人都拍到套電影，你就知啦。OK，咁所以高啊唔一定主角嚟嘅。咁兩句又差唔多平衡句法嚟嘅喎。咁啊，阿芬好矮，阿強好高。咁其實真係冇主角，唔使諗咁多，或者大家都係兩個主角咁樣，兩個男女主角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對比嘅情況。咁但係第二咧襯托咧就好明顯咧，就會有一個主角出咗嚟。咁然之後其他茄喱啡咧，我哋就叫做一個配角嘅形式。係去襯佢。我舉個例啦，就好似你望過去 IFC 咁樣，咁你見到其他嗰啲樓，嗱你有正襯有反襯啦。譬如正襯，哇其他樓其實已經好高。以前我覺得咧中銀大廈已經好高，我以前覺得匯豐嗰棟咧都唔矮，係咪？即係你講緊以前可能香港好多都係唐樓嘅時候，咁但係到你依家見到 IFC 插咗落啲雲嗰度，個頂唔見咗。喺啲雲嗰度，即係好似一個串燒咁樣，吉到上去有嚿雲咁樣攞嚟燒咁樣，咁個情況就會係一個配角襯咗個主角出嚟。哇！有冇搞錯啊？咁樣咁一個襯托嘅情況，好明顯有個主角。咁呢個正襯啦，或者反襯都得嘅。就話譬如話講緊係成個班房啲人都喺度好努力咁樣工作啦，係得阿強咧仲喺度玩手指。OK， 咁即係可能考緊試咁，唔知手指有咩玩咁，全部人都做緊嘢，係得佢一個人玩緊。咁個個勤力。去到反襯佢唔勤力咁都得，咁但係要 anyway 有一個好明顯嘅主角出到嚟嘅，咁呢個就係襯托同埋對比啦。咁然之後下低就主觀客觀，我上次教過，咁但係就講得唔晒啲名，其實咁樣間嘅主 ，OK， 因為話主觀，我識間接得唔得啊？老師話間接描寫好似又得喎咁樣，咁然之後側面描寫得唔得啊？白描法又得唔得啊？咩叫白描法啊？係咪真係側面啊？兩個有咩分別啊？好多人咁問。如果你睇翻考評局嘅 exam report，你會知道呢個通得唔得 the same？OK， 明白。咁 at least 如果佢答案係呢兩個嘅話，你寫呢兩個絕對冇問題嘅。OK， 明白。咁而呢個就係客觀啦、直接啦、正面啦、細描啦咁樣。咁其實有啲咩分別咧？咁譬如話左邊呢一 set 啦，呢個叫左，呢個叫右啦。左邊呢 set 嚟講咧，其實會係加入咗一啲個人嘅情感。加入咗一啲嘅個人嘅情感，咁或者嚟到講咧，就係主要就係講佢與人嘅一種大圍嘅 feeling， 一種嘅概念，而唔會係一啲嘅 detail。而右邊呢一種客觀嘅描寫，或者我哋叫直接嘅描寫，即係頭先就間接啦，因為你譬如話，香港就好似我母親咁樣，咁你覺得母親啫，我唔覺得係母親喎，可能係我覺得係似姑姐嗰隻喎，咁樣咁都得㗎，係咪先？咁母親呢啲咩描述，即係咪間接咯、側面咯，你主觀覺得係母親咯咁樣。咁但係右邊係客觀直接就話乜嘢咧？例如有一啲嘅好準確嘅 information， 你要揾到例如可能有啲量詞啦，有一啲
very direct 嘅形容詞啦。very direct 嘅意思就即係例如係長啊、短啊呢啲啦 ，direct 嘅形容詞啦。例如香港嘅面積有幾多平方米咁樣，咁啊人口有幾多？即係譬如呢啲咪叫一個客觀描寫。你冇得話香港面積咁多咩？我覺得唔係咯。咁你冇得唔係噶嘛？你冇得你覺得噶嘛？明白？但係香港係我媽媽咁，我覺得唔係我媽媽，我覺得似我鄰居蘇太咁樣。我鄰居真係叫蘇太啊。又唔知點解突然間諗起佢。OK， 咁所以咧，咁佢好人咁成日都送啲嘢過嚟嗰時嗰節。咁咧就係即係嚟種啊嗰啲啦，即係講起種記憶猶新啲嘢，7月啲種都好似仲未食晒嗰種咁嘅感覺。OK， 咁咧就係咁啦。咁所以就主觀客觀咁樣。咁所以呢度5隻啦，1、2、3、4、5。咁同學就唔需要再問我，喂係咪仲有其他描寫手法或者點樣？嗱，如果佢會考嘅，我覺得呢5隻。如果佢真係考到撩楞到呢5隻都唔中嘅，我覺得。咁算啦，我覺得唔止你一個人唔識啦，咁即係可能10個咁7、8個都唔識都唔出奇。即係我就考個角度而言，而唔係話世間上淨係得呢啲描寫手法。O 唔 OK？但係我覺得 good enough 啦，你識晒呢啲已經明白。好，咁然之後睇睇後邊啦。咁啊，點解咁強調講緊個 VS 個問題咧？其實考試係可以點問咧？成日點解有 VS 咧？咁其實嗱，佢除咗 short question 啦，我覺得 multiple choice 同埋一個文字嘅比較，佢會覺得 multiple choice 佢會俾幾個你揀。OK， 呢一段用咗咩描寫手法啊？俾幾個你揀。咁你係咪要識得分辨先？咁然之後文字比較就最常考嘅，我覺得。即係嚟公開試，上次同你玩個橋嗰篇啦，咁其實就係講緊話第幾段就 call 咗喺度，第幾段又 call 咗喺度咁樣嘅情況，咁你就會係俾人問你啦，就話呢兩段嘅描寫手法有啲乜嘢唔同咧咁樣，咁所以就呢兩隻題型而言咧，你係必須要識得一個叫分辨嘅技巧，即係唔單止你平時會係識得答一隻，嗱呢一隻我覺得比較簡單一啲，因為你就咁你識答就得噶啦。即係其他都廢話係咪？都係識答就得。咁但係呢一隻你知道佢係邊隻，咁但係佢問得起你上嚟啦，就冇涉及到個比較形式會比較簡單好多。咁但係呢一隻嚟講，你會發覺，你諗住，呢就好簡單對比啦。咁然之後做 MC 嘅時候，突然間佢 A 嘅對比 ，boy 係襯托，死啦！咁係邊個好咧？咁呢一個時候咧就考到公價啦，就考到你係識啊。定你真係好清晰咁明白到當中每一隻嘢嘅分別係真係識晒啦。一個文字嘅比較就例如係第2段、第3段擺喺度，你睇嚟睇去死啦，有咩唔同咧咁樣？咁其實咧就會涉及到個分辨嘅作用啦。咁除咗話考試可以點問之外咧，其他卷有咩用咧咁樣？咁喺 Paper 2啦，咁其實你會見到好多隻其實你可以 cross over， 我覺得比較容易用嘅嗱。主打我哋講緊係作記描書嘅文章或者開放題都可以。但係你話如果係議論文咁樣，咁就唔即係點講咧？可能都會涉及到，但係就唔會多咯。嗰啲會主要涉及到一啲舉例嘅手法啦，或者係一啲論證嘅手法，就唔係呢啲描寫手法。咁記得叫得做描寫手法，梗係記描書啦。開放題有時你係描述一種物件，例如我係一個鉛筆刨，以前主人好錫我，即係嗰啲咁嘅寫文章。咁咧你會用到呢描寫手法。咁我覺得比較容易用嘅五官描寫啦，你記得用你用到噶啦。多角度描寫啦，我覺得五官描寫、多角度描寫呢兩隻叫比較淺啲。你話我用到襯托 ，good very good，OK。咁但係你話唔係好識喎，阿 Sir 有冇啲話要用一定用到㗎呢啲咯？五官描寫、多角度描寫咯。你譬如落到街，你求其你 feel 到好熱，哇！今日熱到咧想屎啊咁樣，喂呢一種感覺嚟㗎嘛。咁譬如話，哇！見到咧就會海灘咧有好多嘅年輕嘅少男少女玩得好開心，佢哋喺度打排球咁樣。咁譬如呢啲視覺描寫啦。咁譬如話係你幫我老婆婆執屋，咁你然之後咧就係掂住佢嘅手，就同佢講，我哋會再嚟幫你咁樣。咁然之後掂住佢嘅手咧，你會 feel 到咧就一陣即係嘅係溫暖咁樣，或者係feel 到佢咧好多嘅皺紋咁樣，咁佢咧就咁樣嘅情況。咁乜嘢都得嘅，其實多角度描寫又係你睇嘢啫嘛。你多角度你是但你望下個天，你望下個海。我唔係話咁我突然間描述個天啊咁樣，咁冇話突然間咁你寫文都係突然間成單嘢。OK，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可以Paper 2學咗佢嘅話咧就可以好用啦。啲手法咁文章咧亦都可以靚仔啲啦。咁呢個咧就香港之秋啊，咁就一啲本地嘅作品啦，我嘅得獎作品嚟㗎呢個。咁咧就當中 call 2段出嚟啦，咁就上 call 啦。
咁啊下低就咁寫個 answer 喺度，就係問你話上高嗰隻係邊隻，下低嗰隻係邊隻咁樣樣得唔得？咁咧就上高啦。我發覺咧就秋天的美就話乜嘢咧？就講同中文大學嘅環境喎。咁我哋會見到有啲乜嘢咁靚咧？咁其實就係想講係靚嘅。咁咧就係水泥牆壁。咁然之後咧，四季冇顯著嘅唔同啦，呢個打錯咗字啊，唔好意思啊，顯著嘅唔同啦。咁然之後咧就講到個吐露港咁樣，係一個液態地氈。嗱，地氈你又諗一諗 ，OK？然之後馬鞍山咧更像啦，嗱呢一度咧有個比喻法喺度係咪？咁然之後但係更像獅身人面像，都係唔喐噶，俾個貼士你啊 ，OK？唔喐噶，唔喐噶。然之後背後個八仙嶺聳立咧，咁然之後咧就係好似咧巨大無倫嘅山牆咁樣。嗱，譬如話呢一度 ，OK？你會發覺最大嘅一個共通之處啦，係你可以話佢係咦又係像喎咁樣，是喎咁樣。睇下先啊，鋪了係啦，咁其實呢個都係啦，呢個咁所以嚟講咧就話有啲疑似比喻嘅手法。咁但係個問題，我唔係問你嗰個叫做係修辭手法，我問你描寫手法。嗱，我頭先冇俾你揀㗎，比喻嚟到講係一個修辭手法。佢問你邊啲描寫手法，尤其是仲要做到比較呢個答案就真係唔會出呢個叫比喻嘅東西。咁呢一度你會發覺，咦好多死物喎咁樣。咁我哋會唔會去到估計下低叫你作比較呢一段，會係比較動態啲咧？睇下先啊。咦，有啲咩嚟㗎？呢啲 verb 嚟嘅喎，剃了頭、收了面啊！我唔知咩叫收了面，其實真係咪嗰啲咩 V 面嗰啲療程定點樣？咁然之後咧，衣服咧好新，與人一種新氣啦。咁上高啊冇咩唔同啦。OK， 咁但係呢個比較少 minor 位啦。咁然之後咧又係燙啦，又係繼續有啲 verb 喺度啦。然之後咧就係睡夢中醒來啦 verb 啦。全身都是精神，咁其實仲要識得企啦咁樣 verb 得嚟上高，比喻呢一度擬人 OK， 咁所以人哋得獎作品咁解咧，好多段都有唔同嘅描寫手法，唔同嘅修辭手法。咁然之後畫啦、虎劈啦、嗰啲刀痕啦咁樣，咁其實你會見到成段嚟到講咧係好有動感嘅一段嘅描寫手法嚟嘅咁樣，咁所以其實個 answer 好簡單，呼之欲出啦。俾幾秒諗下，或者你揭翻去前面嗰版 notes，如果你編出嚟嘅話，係邊兩隻描寫手法嘅一個對比咧？諗諗5秒、4秒、3秒、2秒。1秒咁樣，咁其實呢一個係乜嘢 VS 乜嘢咧？好鬼衰，我就係等啲學生咧亂咁噏一隻，然之後話俾你聽精心嘅安排，話俾你聽仲有一隻係咪好賤？其實我咁樣靜態 VS 動態，因為有啲學生咧成日都冇心機嘅，睇咗兩版覺得睇咗頭先個版，即係佢唔係覺得我講悶，佢覺得自己識晒啦已經係咪？咁所以就會學漏咗，就係有靜態同埋動態描寫，O 唔 OK？呢個死物嚟㗎，呢個意啊。同埋如果你頭先話俾我聽，我咪俾幾秒你諗啊。如果你同我講，呢只係對比咁樣，咁恭喜你哋無論答乜嘢都錯，因為前面嗰版根本就冇 ，OK？係好賤嘅，好賤嘅一種。但係你唔好咒我 ，OK？話晒今日都我生日，唔好咒我，係留翻聽日先 ，OK？咁咧就係靜態同埋呢個動態嘅描寫啦。咁如果你話佢到時去到問你嘅時候，咁你會點樣答咧？通常啲題目咧介乎係3分至4分，我諗 at least 可能都3分都難俾嘅，其實4分左右啦。然之後靜態咧，咁其實你 give 翻 example 咯，然之後動態你 give 翻 example 咯，咁其實就係1、2、3、4 4分。咁但係你話如果我 VS 呢一行寫咗真係對比同襯托，咁點啊？咁你話點啊？咪零晒咯，唔係點啊 ？OK， 咁啊恭喜你啦 ，OK， 咁啊零晒啦，咁不過係啦，唔好咁樣啦。咁所以嚟講就係學埋呢兩隻，再加埋前面嗰5隻，就真係 good enough，就係考試你需要識嘅描寫手法嘅分別啦。OK，咁就今日講到呢度啦，下次再見。咁啊，記住，唔好收線住，記住，快啲去報我 summer course 啦，拜拜。